大家好啊，我係林 Sir。上次咧，節目就有觀眾留言啊，話佢想知道點樣去學得好啲嘅 presentation skill。咁依家始終市道唔係太好啊，人人都要增加自己知識，而學好呢個演說咧都緊要。咁我自己其實做咗好多年靠口揾食嘅工作啦。咁包括呢10年就做 YouTuber 啦，講下唔同嘅投資產物。咁之前當然我喺銀行或者其他銷售行業工作過。咁希望我今集咧拋磚引玉。將我知嘅嘢同大家分享下，咁亦都我諗我透過今次應該都學到嘢，因為我相信睇個節目唔少人都係應該呢個演說高手嚟嘅，等緊你留言呢，搞翻下轉頭啊！不過我嘅拋磚引玉呢，都有分部分嘅嚇，4部分，我覺得今日講第一啦，其實覺得個好 presentation 呢，你要先展現價值啊！其實就解決嗰啲呢，如果你發覺 presentation 好多人聽緊你，嗰啲同事都玩手機啊，覺得唔想聽你講嘢啊嘛，好似咁啊，第一部分幫到你。第二就係咧，其實你 presentation 好，你嘅用字、你嘅語速、你嘅話同話之間嘅間距咧係有斟酌嘅咁樣。即係例如嗰啲啊，我今日去曬太陽，覺得好好啊，同埋就係、哇，今日去曬太陽真係好正嚇。其實有啲分別嘅。當然唔係純粹話將啲字分開或者一個語速啦，而要捉到個重點咧。第二 part 要講嘅，第三啦，講故事啊，我諗你聽好多節目都講過啦。其實講故事都係一個重要技巧嚟，你都講得好多故事呢。咁聽埋落去，我第三 part 會講。最尾就係處理異議啊，即係英文 handle objection。其實我都作為銷售者之一啦。不過我而家主要就唔係 sell 人，我其實就要 sell 我同事咧，幫我去做嘢嚇，幫我翻中山睇樓嚇，例如元路咁呢啲都要 sell 到去喐噶嘛嚇咁樣嚇。咁始終師生又出得傭，我哋又有傭。咁但係點解同事要幫我呢？呢啲都係一個 selling 嚟，咁但係咧 sell 得就有 handle objection，handle objection 會喺最尾講嚇，但都先答你我同意。如果前期做得好咧，臨尾個 objection 就唔會太多。喂，咁好啦喎，你啦喎，第一，其實咧你想展現價值咧，你首先就要諗下你呢個 presentation 係個目標群眾係邊個先嚇。譬如一般喺公司嘅匯報咧，第一類就係好多同事喺度。你就要去叫做場大龍鳳俾大老細睇啦嚇。咁如果係咁嘅話呢，即係其實你嘅 presentation 嘅面向呢，就主要係招呼大老闆。你就要諗下大老闆其實想聽到啲咩嘢，同佢想知道咩先嚇。即係好似中國人社會好多時都係咁。你做一樣嘢之前呢，其實主要唔係諗掂做好嗰件事啊，而要諗下你嘅對手或者叫你做嘢嗰個人，佢背後嗰個心態，佢嘅目的係諗啲乜先嚇。所以閱人係好重要嘅。咁呢個第一點嚟嘅，就係諗好，譬如你展現價值之前，你今次嘅 present 係展現俾大老闆睇嘅嚇，令佢覺得係有價值。呢個係可能性一。可能性二就係展現俾大家睇，你條 team 勁過大家另外一條 team 咯，叫人哋就係喂得人哋條 team 啦，就記住留住我。咁呢個都係第二個可能性嘅。第三就恭喜你啊，可能就你老闆俾個台階，你諗住上去演嘢。不過中國人嘅社會都係咁啊，呢個槍打出頭鳥，如何演到自己嘢？又唔好太浮誇咧，咁我哋都會講講。但係講翻轉頭啊，補充翻啲頭先唔一定只限呢3個 scenario， 有機會咁你都可以揾我哋，或者你可以再留言 comment 咯。等我再拍多個節目切磋下，但我暫時攞佢呢3個做例子啊。如果你嘅 presentation 係想招呼大老細嘅，其實你大老細一般係想關心啲咩先？大老細其中一樣嘢當然係一啦。佢想控制佢成本咯，而最好佢盤生意咧可以再上一層樓，引到人入股或者圈多啲錢咯，或者搞上市都圈錢一部分。咁大老細唔多唔少都係呢啲咁樣。咁如果係控制原本成本 fixed cost 嘅，咁講到呢度開始有啲頭緒啦。亦即係其實呢個 presentation 嘅一開頭咧，就唔好平鋪直敍咁講下我哋條 team 做咗幾多嘢啊，去咗邊幾度啊，而係你急老闆之所急啊嘛。老細其實就可能你知佢係想 cut cost 嘅。咁你就唔好用 cut cost 呢個字咁難聽嚇，但係你講翻喺成本控制邊呢方面呢，其實我哋除咗係有跑道申訴之餘呢，其實成本控制都有做嗱。你見頭先其實都係一個語速同一個重點呢嘅演示啊，就已經咁人係好特別嘅。你聽到頭先我講話，除咗我哋做咗控制成本之外呢，咁其實我哋都跑咗其他數。咁其實呢，聽到嘅人呢，就多數會聽到你話控制成本呢幾個字嚇。其實第一個提示，第一個 hint 話翻俾你聽，人聽嘢咧係唔會將你所有全部嘅嘢聽晒落去個腦入邊嘅。你諗下你自己，其實聽你或者 even 聽你老婆講嘢，
你都要聽幾個重點嘅字，或者聽完之後你都記住佢幾個重點嘅字啊嘛。因為人呢係有個叫做記敘思維，而記敘嘅思維嘅特點呢係只記於一件事情嘅高低點同個結尾嘅結果嘅，係唔會平均咁將成件事咧切開，例如廿 U 嚟逐點咁記。咁人係好多記敘思維諗嘢嘅時間嘅，咁所以呢，你就要迎合翻，而就特登揾個重點擺入佢腦入邊。咁所以你記住咯，大老闆都係人，咁其實你就要諗下點樣喺你個演說入邊將你嗰個佢想聽嗰個重點利用你嘅聲線加你 presentation 嘅開端擺出嚟，令佢快啲記入去咯。咁佢就會知道其實你有做嘢啦。咁但係如果你嘅 presentation 咧係即係要演嘢話俾人哋聽啊，你係勁過隔離 team 嘅，展現自己有價值嘅。咁我當然你唔好咁難睇咁樣將自己嘅業績同隔離 team 就 head to head 啦。就算你好憎佢都唔應該咁做，因為呢啲叫咩即係風水輪流轉啊。咁今日你搞人咧都擔心人哋會搞你啊嘛，何況你有機會係同學。咁所以應該咧將你嘅業績同呢一啲 benchmark compare 咯，其實唔需要講咁白噶啦，大家都知道咧，同啲 benchmark compare 咧，即係咁展現到你嘅價值噶啦。咁同埋咧亦都一樣你喺你講嗰個結果出嚟之後咧，通常你都要解釋翻你點解做到噶嘛。其實喺解釋嗰陣時咧，你就可以落墨啦，又係利用翻個語速同埋咧。故意將一啲你 team 講到你 team 嗰陣時嘅一啲勁嘅地方，用一啲簡單嘅語句收集翻，然後呢就重點講嗰啲形容翻你個 team 好勁嘅4字詞或者6字詞，即係點呢？例如你想話俾人聽，你哋 team 呢其實又做到生意，又可以呢喺使成本使少咗，生意又做多咗。哇！咁真係好叻仔啊！大老闆追住你打車輪啦，係咪咁樣？咁但係呢，你就唔好平鋪直敍咁講出嚟你就同大家講喂，我哋 team 呢，其實喺簽多咁多張裝信用卡之餘呢，其實我哋係呢冇請多過一個人，仲喺應付到呢出邊 turnover rate 好高嘅時候呢，我哋 team 呢冇一個同事走過。咁其實咧，你用咁嘅講嘅方法，你就將冇一個同事走過同埋咧就係冇增加到成本支出呢啲字咧，盡量打入你老闆嗰度你留意你想人聽嗰啲字咧，就要語氣重啲，講得慢啲你又要交代過長，但係又唔需要人哋太記得嗰啲咧，就放輕啲，快啲講其實放輕啲，快啲講嘅嘢咧，你自然啲同事都玩緊手機咧，唔會聽，咁嗰啲咪唔會聽，但係你又交代咗啦。咁所以咧，呢個係 scenario 2。scenario 3咧，如果你話你老闆咁好，俾個機會你自己演嘢啦，既然咁叻仔，你又半個 team head 講係自己有幾勁啦。咁多句啦，即係就唔好講自己有幾勁啊，同埋面向人哋比啊嘛，就唔係自己叻嘅，所以永遠 sell 自己有幾勁都冇嘅，要即係側寫翻自己有幾勁。咁講下其實成件事做到。你同你嘅上司你上司點樣幫到你咯？好感謝佢咯。縱使你真真地佢都好，都唔好公然抹面咁樣去話佢噶嘛。即係你千祈唔好講嗰啲話，其實全部都係我做嘅。我老細呢，一啲都冇幫我手。其實呢，翻去基本原則尤其是你老細都會明嗰個道理。升人或者用人呢，最緊要係 get 到嗰個人背後心入邊諗乜，同埋其實知佢個為人就會推斷到佢遇到乜事情下一步會做乜。而如果你公開咁去小人嘅話呢，其實就俾人睇得出你都有一個幾小家同唔大量嘅人，而小家同唔大量嘅人喺遇上下次時佢係唔係太能夠 handle 到，所以就直接抹殺咗你呢一個升職嘅機會咁所以呢，你直接小人呢，面呢，就係你數落人踩低人而抬升自己。但其實好多聰明嘅人呢，即係叫做教質素啦，唔敢講聰明即係我都唔敢講自己非常聰明，但係都係嗰句教質素嘅人好快 get 到，其實呢個人呢，即係嗰個內心嘅想法同為人都唔係太要得，不能交予眾人，就會咁嘅反效果。咁所以呢，呢啲係最重要嘅，都係最起始。你度成個 presentation， 即係等於起間樓成個骨幹呢，其實你最緊要諗就係展現價值嘅喺頭，同埋你展現價值嘅對象係邊個？展現當中咁 soft skill 呢幾個講完啦喎，
呢個都係最重要，所以放喺今日嘅影片嘅頭最大部分。至於第二部分呢，其實呢就係突顯重點嚇。不過頭先都用過一啲嘢，都有啲實例俾大家啦。多一句啦，如果你發覺你成世人講嘢呢都係嗰啲嘢，老婆今日翻嚟啦，翻到嚟呢，就其實今日經過中環，不過個地鐵爆炸壞咗，咁我坐喺呢中環站等咗半個鐘，然後半個鐘之後個站發覺隻雀飛過，睇人隻雀變咗麻雀，跟住呢，又揾唔到接駁巴士，最尾有差佬叫我上站頂，跟住搭小巴翻嚟，最尾小巴塞車遲到，咁咪依家11點翻到嚟咯。如果你成世人咁樣講嘢呢，都可以嘅嚇，冇話被逼你。不過你發覺都唔好講 sell 嘢，其實你人同人嘅人際關係呢，係真係會爭啲。第一啦，啲人發覺你講嘢冇趣，唔 Q 想聽你講嘢啦。二就你講嘢嘅 efficiency 太低啊，即係你頭先咧聽見我咁聽到我咁樣嗰度呢，其實都冒住呢，俾你去撳走呢cut 唔睇我 YouTube 嘅風險呢，講頭先嗰個咁冇趣嘅10零20秒嘢。咁但係呢，即係其實頭先用嗰個例子呢，我諗你好快 get 到嘅就係講嘢其實係要揸到重點就得㗎啦，同埋咧有啲過長嘅字，會用翻頭先嗰啲睇雀仔啊、講麻雀啦、有差佬啊，嗱呢啲就講啲唔重點同唔想俾人太留意到嘅嘢。但係啲重點咧放慢啲，重點或者咧如果 handle 到嘅，直情用啲4字成語啊，或者你諗下啲咩8字真言一嘢咁懟出嚟，因為人咧多一句，人係記敘思考比較多啊。咁記敘思考多嗰句啦，記高低點同埋記個結果嘅啫。咁所以咧你講嗰啲咁嘅4字詞語啊、8字真言啊，高潮位嚟噶嘛，你就係要俾啲高潮位知道，即係俾啲聽你 presentation 嘅人得個經驗就係，喂，聽完林 Sir 呢度有講嘢，咪 get 到咯，佢想講嘅嘢，我知咪就係而家 HIBOR 好低，借錢買樓易咗，咁啊可以睇下咯，其實夠噶啦，唔通我真係要我聽我嘅嘢嘅人要逼住我記晒成15分鐘講 script， 冇可能噶嘛。咁至於咧第三講故事嘅技巧，我自己覺得呢個咧隨時有開成集嚟講嘅。咁講故事咧唔多唔少有啲人知道翻還原基本步。其實你細個小學，我諗我同你咧學記敘文嗰陣時學過。咁不過可能忘記咗。其實一篇記敘文點樣要寫得好呢？一開頭就要講講今日點解嚟到呢度啦。第二呢，就係每段一開頭呢，最正路最起手就係用嗰啲一開始啊、然後啊、接着啊呢啲啊嘛。或者變咗英文就 finally 咁樣。係噶，你當然我唔排除你着 advanced 啲可以打亂章嚇咁去做。但係其實你想你成個古仔講得係啲人都起碼明你講啲咩同 get 到咩嘅，你就用翻嗰啲小學你教過嘅一開始，然後就咁啦嚇，即係一開始啦，我翻工見到個掃地 Mary， 然後掃地 Mary 同我講佢好愛我，跟住咧我哋就入咗房，然後發覺見到大老細嚇，咁樣，你發覺頭先嗰個骨幹咧有跟着同然後咧。成件事啲人聽見，如果佢有用心聽啊，佢見佢自己都行緊噶嘛。但係嗰陣佢一思考一行緊，而如果你想佢突然間加注意，咪可以喺佢見到老細之後，砰一聲做一個突然嘅故事轉向，而令你咧有個機會帶出成個故事嘅重點，令佢記得咯咁就有技巧。你個故仔原本係順住咁行，我就係要你嘅思考順住，砰一聲斬斷佢。嗰一下咧就係其中一個加大嘅 skill， 令你個故仔精彩嘅地方。另外一個當然係呢個確實係要有少少轉數嘅，就係如果做得好啲，就係講故仔嗰陣時咧，你講嗰陣要留意你台下嘅人咧嘅眼神，同埋佢幾時留意你講嘢，或者另外一樣嘢都啱嘅。如果留聽緊你講嘢嘅人，如果你入邊嘅 PowerPoint 係重要，你發覺講家有啲人咧開始影你嘅 PowerPoint 或者抄啦。即係嗰啲係重點，佢哋有興趣聽，你就要放慢落嚟講多啲。至於有啲 PowerPoint 佢哋冇乜嘢啊，繼續玩手機，咁你咪過佢搞一撳算咯咁樣。其實你成個 presentation 講到最尾就係想聽你嘅人覺得你講嘅嘢，你嘅內容係 fruitful 同有嘢學到啫嘛。其實啲人咁覺得，佢就覺得有料到，佢覺得有料到，你口碑就好，你口碑又好，你自然好運就自然嚟㗎啦。而你 presentation 唔係為咗將成個 presentation 16版 slide 講晒。
絕對唔係。所以16版 slide 你係唔需要嗰啲 old school 咁，我計下每版 slide 用咗幾耐先，唔需要啊。其實可能 even 16版得一版 slide，發覺啲人零舍中意，咁就講嗰一版啦咁樣。至於最尾 Q&A 咧 ，handling objection 都係嗰句啦。如果你成個 presentation 講得好咧，就應該冇乜人咁多 object， 或者咧啲人嘅提問就應該有好多唔係關於PowerPoint 入邊嘅嘢，就應該 PowerPoint 以外展現性嘅嘢。咁咧通常咧未講完，你都估得到你有一次嘅 presentation 嘅效果就唔錯啦。即係啲人係吸收你嘅 PowerPoint，再問啲展現性嘅嘢。不過喺回應方面咧，回答問題我自己覺得都有藝術嚟，點樣去答客嘅問題。但係翻轉頭都啲基本嘢你可以袋住先，就永冇出錯。例如頭先咁樣一開始然後咧咁樣講咧就最紮根嘅。又或者嗰啲講嘢之前咧諗下，其實你對象係邊個同點樣展現價值咧？呢啲係最基本起手式，多數冇錯。咁 handling objection 多一句，人哋問你嘢，就算問啲嘢都好尖鋭，或者係聽落你覺得好隱耳咧，你可以咁樣 yes but 嘅啱人。其實咧，你講真啦，好多時問你嘢嘅人咧，如果佢發覺問嘢係好唔客氣咁對你咧，調翻轉，如果你惡言相向鬧翻佢咧，其實你係中咗人哋計係嘛？你諗真啲睇。咁所以好多時咧都唔需要咁嘅，你 yes but 嘅技巧啦，好多 sales 都學過啦。例如客戶咧就同你講話喂，呢間樓嗰埲牆咧嗰埲牆又黑，個廳又深又唔光猛，屌買嚟做乜春啊？咁咧通常正常嘅同事咧好少都要答佢其實陳小姐咁講咧都真係獨具慧眼。我哋睇呢間樓好多客咧都冇你咁叻咧觀察到呢個情況yes 做佢先啦 but 咁樣。But 咧，呢一間樓咧，雖然我好同意你講嘅嘢，但係佢都有兩個好處咧，令人好着眼嚇。首先咧，佢見到鬼啦，例如第二啦，佢平咁樣啦。咁yes but 就好緊要，呢個好基本嚇。咁同埋咧，有時人問問題咧，如果對方面都係行家咧，可能慣於問個問題就為引導你咧諗嘢，或者引導成場嘅方向。其實咧，做銷售嘅人都知咧，問問題咧，就係一個最基本嘅方法，去引進成個大家嘅流程去到一個佢想去嘅點啊。或者有啲人直接咁講，佢問問題就係圈你。例如你講呢一個你講全香港嘅樓究竟有咩類型好？然後嗰個問嘅問題就係話，喂，咁究竟係呢一個村屋好定係呢一個唐樓好啊？其實你如佢咁揀咧，答咗佢係村屋定呢個唐樓咧？咁你其實咪就係俾佢圈咗咯，圈細多個範圍咯，就係跟住就將你個討論帶到落去只討論村屋同呢一個唐樓啦，係咪？咁亦都我諗有啲人未必係你佢好基本有啲嘢係分唔清吹水同埋呢一個銷售呢一個有機會，如果你覺得中意都開集再講下嘅。好多人呢就覺得自己吹水叻就等於 sell 嘢叻，好明顯唔係咁樣。吹水同銷售一個好重要嘅分別係，銷售成個對話係有導向性，而導向一個話題好多時都係問題，靠問問題所去變嘅。而吹水係冇方向嘅成個談話，好嘛？咁樣咁嗱，今日咧研究晒4大話題，都講咗10幾20分鐘啦。咁希望你覺得我講呢集有啲交流，大家都可以學到嘢啊！唔可以有咩講得唔好嘅話，如果你係一個天生超級 sales 可以都滴幾滴覺得可以 share 下等大家得益嘅，都歡迎你懇切留言啦。咁亦都當然啦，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翻咧我哋成金網上投資課程呢個 channel。咁同埋可以都俾啲 comment 咗啊！如果我做得好，或者 Evan 做得唔好，或者你支持呢類型嘅節目，或者佢上集嘅觀眾咁覺得有咩類型嘅題目，我都可以喺度傾傾，鼓勵到大家，或者令大家學到嘢，都歡迎留言㗎。今集去到呢度先啦，拜拜。